B12其實係咩嚟呢？好多人咧都有疑問嘅喎，覺得尤其是我哋係食素咁樣啦，會覺得咧好似食完之後唔夠精神啦，或者係好似唔夠營養咁。因為好多人都話啊嘛，喂，你食肉先有 B12喎，你食素就冇 B12喎。咁其實 B12係點樣吸收到呢？ B12其實就係維生素 B12咯，好簡單，即係好似維生素 C、維生素 E 咁樣樣。哦，即係其中一種維生素嚟嘅啫，冇錯，只不過喺 B 入邊有個 number 俾佢。冇錯。咁佢嘅重要性係啲乜啊？最重要咧就係我哋身體咧係唔能夠合成嘅，所以我哋必須要靠外邊嘅食物咧去吸收喎。人類係唔可以產生到 B12嘅自己。應該話咧，只有反芻嘅動物先至可以合成到 B12。牛啦、羊啦咁啦。冇錯啦。咁點解啲人話有啲雞啊都可以有 B12咧？豬同埋雞點解會有咧？以前咧記唔記得我哋細個嗰陣時喺啲豬欄啊、雞欄嗰度睇到咧，佢哋成日走嚟走去嘅，佢會食翻佢哋啲咩？糞便咯。係咯，米田共啊嘛。咁米田共裏邊其實就係有好多細菌啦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合成到 B12啦。喂，咁其實我哋人自己都會喺腸道都有米田共㗎。但係我哋嘅米田共咧，可能就係會喺腸道嘅最後嗰個部分嘅。咁但係我哋冇理由食翻我哋嘅米田共㗎，同埋即係佢自己喺腸道最後嗰部分就變咗係吸收唔到嘅，變咗要排咗出嚟啦，先至可以再食翻入去先可以吸收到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咧牛同羊咧就可以啦，因為佢哋係咩動物啊？反芻動物咯。點解 B12對於我哋人體咁重要呢？因為 B12咧，其實咧係可以維持我哋嘅血管嘅健康啦，仲有係神經系統嘅健康喎，所以係好緊要嘅。尤其是如果我缺乏咗呢個 B12嘅話咧，好多時候就會產生咗一啲抑鬱啦，甚至神經系統嘅疾病都唔定嘅喎。唔夠精神啦。係啊，沒精打采啦。最重要就係血管硬化。哇，咁好危險喎！其實以往咧，記唔記得我哋細個嗰陣時睇到啲農夫咧點樣去種植呢個植物嘅時候，佢哋都會用屋企嗰啲試問啦，係啊，攞嚟做呢一個肥料㗎。而家現代咧佢就唔係啦，全部用晒一啲現代方式啦，甚至咧有啲農藥就殺死晒所有嘅細菌，所以咧其實 B12咧就唔能夠可以透過呢個微生物咧係合成喎。變咗我哋今時今日食嘅植物就好多時係缺乏咗 B12。冇錯啦，除非你係有機嘅，有機嘅意思即係話，喂，真係可能用一啲比較原始啲嘅肥料啦，甚至係冇落農藥殺死細菌，呢個係好緊要喎。咁但係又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喎，有機嘅蔬菜啊、水果好貴嘅喎。咁所以我哋應該點做咧？點樣可以令到自己身體健康啲咧？第一樣嘢咧就係要揾一啲代替品先啦，即係話有啲嘢，喂，如果我哋喺直接嘅肉類啊或者係植物裏邊我哋食唔到嘅時候，我哋有啲乜嘢被動啲嘅方式咧可以吸收到 B12。咁啊，嗰啲補充劑啊、營養劑啊嗰啲嘢咯，係嘛？某個程度係需要嘅。如果尤其是我哋係食素啦、整全植物飲食啦，我哋係冇辦法可以吸收到 B12嘅話咧，我哋係要被動地咁樣吸收 B12。其實我哋人體每日要吸收幾多嘅 B12先係叫做係足夠咧？我哋需要大約係2.4嘅微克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哋食補充劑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譬如我哋身體只可以吸收到10%，即係1成嘅啫。簡單啲講，其實如果嗰日我哋食25微克嘅補充劑咧，就已經足夠嘅咯喎。咁但係坊間咧就其實有好多，譬如可能係1000微克啊、500微克啊，甚至喺外國有啲咧係去到慢慢聲嘅微克都有嘅喎。咁但係過量吸收喺個身體入邊，會唔會又唔好嘅咧？唔會嘅，因為其實佢留咗喺身體裏邊咧，佢慢慢咧就會排走嘅。其實坊間裏邊咧有好多 B12嘅補充劑咧，都會加埋葉酸落去嘅，甚至好多人咧都會買啲補充劑嘅葉酸嚟食嘅。其實咁就唔係咁好嘅，因為咧補充劑嘅葉酸你食咗喺身體入邊咧，我哋係要靠肝臟去轉換嘅，而且個轉換率係好低，就造成好多時會積聚咗喺身體喺度，就唔係咁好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食天然嘅葉酸，即係從喺植物裏邊攞啦，包括有綠色嘅植物啦，同埋啲豆類咧就係最好啦，好過咧就食一啲補充劑嘅葉酸嘅。中國咧有句説話咧叫百病同源喎，即係咩啊？即係話咧好多個病嘅原因咧都係同一個因素啊。究竟係咩因素咧？就係我哋嘅現代人咧，好多時候食咗一啲高脂肪，尤其是係動物脂肪嘅食物啦，同埋就係一個精製嘅碳水化合物。即係病從口入咁解啦。吸收得太多呢個動物脂肪同埋呢個飽和脂肪，就會令到血管咧就欠缺彈性啊，即係硬化咗咧，佢又會爆或者裂咯。我哋所謂講叫血管硬化或者粥樣硬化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唔係單止心臟啦，其實成個身體都會有血管嘛，咁所以我哋要好好保護我哋嘅血管。係因為曾經我哋有親人都試過係腸嘅血管爆裂啊，係嘛？所以你都唔好忽視，唔係淨係成日都覺得喂會唔會心血管病啊？其實就係講血管就係全身嘅血管都有呢個風險喺度。
咁我哋就盡量唔好吸收呢啲動物嘅脂肪同埋飽和脂肪。仲有咧就係反式脂肪啊！咁咩食物裏邊有反式脂肪咧？好多時候啲煎炸嘢啦、油炸嘢咧，都會有好多反式脂肪嘅。咁我哋食咗之後咧，加速咗我哋嘅老化，甚至咧令到啲血管咧有呢一個炎症喎。尤其是油炸嘅時候咧，因為你會落咗好多油喎。咁嗰啲油咧可能係千年油嚟㗎，甚至可能喺出邊，尤其是咧我哋控制唔到，唔知道嗰啲油咧係用咗幾多次喎。咁自己喺屋企食咧就總好過喺出邊食啦。咁當然啦，永遠都係自己喺屋企整咧係最開心啦。再加上就話整嘅時候咧，同埋屋企嘅家人一齊整咧最開心嘅。其實我哋應該係食啲咩食物會對我哋自己身體入邊會好啲咧？食咩食物？梗係植物啦，因為植物裏邊係冇呢個脂肪噶嘛，亦都冇膽固醇啊嘛。咁我哋吸收咗落去，對我哋身體嘅腸道亦都會有好處，甚至就係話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唔使擔心啲血管咧係會有炎症。有好多人都講啦，佢話想減肥係咪應該唔好食澱粉質咧？咁其實呢個觀念係點咧？澱粉質其實咧分開兩種啦，有呢個精製嘅澱粉質啦，或者係我哋講嘅天然啦嘅澱粉質啦。譬如好似啲根莖類裏邊嘅食物啦，甚至全穀物嘅食物裏邊咧，都會係有呢個澱粉質嘅，唔係單止係飯裏邊有嘅。咁好多時候啲人覺得食飯咧就係指白飯啦，或者係一啲麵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食整全植物飲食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我哋講緊食一啲粗糧啦，或者係全穀物嘅喎。即係好似我去酒店住嗰陣時，我會揀啲咩咧？揀嗰啲山藥番薯呢啲佢蒸咗出嚟嘅嘢啦，咁呢啲都係算係澱粉質啦，係嘛？絕對係，呢啲係根莖類裏邊得出嚟嘅澱粉質嚟嘅。係啊，咁我哋自己喺屋企食飯，我哋會食一啲糙米啊、紅米啊、黑米啊呢啲咁。咁所以食咗根莖類嘅植物嘅時候，好似你頭先講啊，包括呢一個番薯啊、山藥啊，甚至南瓜呢啲咧，你就要減翻你其他嘅食物澱粉質嘅吸收咯，即係話可能你個飯咧會食翻少啲啦。當你食白飯嘅時候，可能亦都加翻少少我哋叫糙米飯啊，或者係十穀米啊，或者係紅米啊、黑米啊，甚至係藜麥都好緊要喎。即係同一種類型嘅嘢就唔可以一日食得太多啦。即係你都係屬於澱粉質嘅嘢嚟㗎嘛。咁你就要選擇性，究竟我係食一啲唔同顏色嘅米飯啦，定係食一啲根莖類嘅嘢啦？咁我兩樣都食嘅，咁啊每樣個份量就要平衡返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唔食肉嘅時候，肉類俾到我哋嘅營養，咁喺植物邊度可以攞到呢？一般嘅人咧都覺得只可以喺肉類裏邊可以吸收到蛋白質，咁但係蛋白質其實唔係一定喺肉類裏邊先有個，我哋一定要揾代替品喎。喺好多豆類裏邊咧都係有嘅，甚至咧喺一啲蔬菜全穀物咧都會有蛋白質嘅喎。我哋每個人咧肚裏邊咧約莫咧係有1.5至2個公斤嘅細菌喎，而細菌咧大家都知道啦，成日都聽過啦，成日講話益生菌益生菌。但係知唔知道原來我哋其實都有一種叫做非益生菌㗎？呢個我真係唔知喎，益生菌我聽過，因為益生菌好多時你肚痛咧要食翻啲益生菌落去。益生菌嘅生長係需要膳食纖維同埋碳水化合物㗎嘛。係啦，冇錯。而非益生菌咧嘅生長咧係依賴呢個動物脂肪同埋動物嘅蛋白質㗎。而喺非益生菌裏邊咧有一種叫做沃氏氏膽菌咧就係最麻煩嘅。喺我哋嘅消化系統入邊，如果個膽汁濃度過高嘅話咧，呢一種細菌就會生長得好快。咁我哋身體點解會有過量嘅膽汁咧？當我哋進食咗好多肉類啊，或者係動物嘅蛋白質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身體好聰明啦，我哋嘅肝臟咧就會分泌好多膽汁喎，而同時間咧又會令到呢一個沃氏氏膽菌咧生長嘅。而肝臟分泌膽汁嘅同時咧，亦都會排出一種特殊嘅氨基酸叫牛磺酸嘅喎。係啊，其實呢一種嘅含有硫嘅氨基酸咧，喺其他嘅食物，譬如好似肉類啦、蛋啦同埋奶咧都會有嘅。即係乳製品都有嘅。係。當牛磺酸遇上沃氏氏膽菌嘅時候咧，就會產生一種有毒嘅氣體叫硫化氫嘅。硫化氫嘅出現嘅時候咧就麻煩啦，佢會誘發到呢個腸道嘅發炎啦，甚至咧就會令到呢一個腸壁咧嘅通透性咧增加咗。腸壁嘅通透性增加，大家唔好以為好喎，其實就係造成咗腸瘤啦。係啊，腸瘤嘅意思咧，即係話腸壁之間嘅細胞咧，佢哋越嚟越分開咗，咁於是咧就會有一啲毒嘅物質咧，會入咗去我哋身體器官，尤其是講去到我哋血液。所以中醫有句説話講咧，叫糞毒入血，百病風起喎。所以我哋唔想有呢啲病發生咧，我哋就改變我哋嘅飲食咯。係啦，而進行呢個整全植物飲食咧，有一個非常之好處咧，就係我哋唔再吸收呢個動物嘅蛋白質啦，同埋佢嘅脂肪啦。咁啊冇咗呢一啲我哋成日講叫做飽和脂肪同埋反式脂肪嘅時候，我哋就冇呢個問題咯。咁身體裏邊越嚟越多嘅就係咩？益生菌啦。